因為知道今晚係最後一晚可以做呢一個 memorial 嘅即係活動啦。咁佢哋話今晚凌晨零時就會清場啦。咁雖然我好希望可以係耐啲，我相信仲有好多人未可以有足夠嘅時間同機會去釋放自己嘅情緒。咁但係無奈啦，咁應該都係有啲不可抗力嘅因素嘅。但係就即係希望可以珍惜呢個機會，親眼睇多次大家嘅即係分享呢度嘅情感咯。由我出世到而家30幾年都冇經歷過咁大嘅災難，所以講緊夠唔夠時間係好難講。即係可以睇到一路以來都有唔同嘅市民會嚟到呢度去表達自己嘅心意，所以即係講可惜咯。如果時間嚟講就我相信我哋需要多啲時間，但係冇辦法。